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姨姨啊。KKday 又出咗特價嘅套票啦，今次係深圳嘅海濱斯基 Kempinski 呢一間5星級酒店。呢一個套餐呢就包雙人嘅豪華客房，包雙人嘅自助早餐同埋自助晚餐，仲免費使用佢哋嘅健身室同埋泳池啊。至於酒店嘅位置相當好啊，鄰近有3大商場，酒店側邊就已經係海岸城同埋保利文化廣場啦。充滿時尚感嘅深圳灣萬象城都係行8分鐘啫。咁啱5月份呢一度有活動，有個 Dior 展覽，同埋楊千嬅嘅個人 IP Amiri 都喺呢一度展覽啊。呢個係 KKday 嘅獨家套票。深圳嘅海濱斯基酒店包一間客房、雙人早餐同埋晚餐，健身室同埋游泳池係免費嘅。呢個呢就係深圳地鐵後海站嘅 D2 出口，一出呢就見到酒店噶啦。酒店呢就坐落於南新文化中心區，距離深圳灣口岸呢就只有2個地鐵站嘅啫，打車或者坐的士5分鐘嘅車程就到噶啦。呢一個呢係酒店嘅大門口。海濱斯基轄下嘅酒店呢，大多數都打造歐陸風格嘅藝術氣息。你睇下個大堂幾 grand 啊！而家呢，我哋辦理入住手續，唔使5分鐘呢，就已經攞到鎖匙啦。住客呢，可以喺度免費泊車嘅。我哋今次呢，入住14樓 room tour 先。打開咗道門呢，好光猛啊！左手邊呢就係廁所啦，有浴缸，亦都有企缸喎。未開燈，補翻張相先。光猛嘅，同埋乾濕分離，廁所都好大。廁所出到嚟對住嘅呢就係一個大衣櫃，裏面有浴袍同埋拖鞋嘅。間房超級大啊，安排咗2張床俾我哋。睇下出邊望咩景先？咦，望落去對面就係保利文化中心咯。深圳海濱斯基酒店擁有383間歐陸風格嘅豪華客房同埋套房，房裏面都包括浴缸同埋一般5星級嘅設備嘅。咁啱我哋今日5月20號入住，所以酒店房間佈置到好浪漫啊！呢度係酒店嘅2樓。呢度係做 SPA 嘅地方同埋理髮嘅地方。呢一度就係酒店嘅健身房啦，佢裏面設備都幾齊全噶，媲美24/7噶。呢度就係游泳池啦，室內嘅應該係得全長得25米到嘅啫，不過都幾靚幾乾淨，有救生員。呢一個係酒店大堂個 coffee shop， 喺頭先 check in counter 隔離嘅啫。有時間可以喺呢一度食個158蚊嘅 tea set chill 下嘅。呢度係 coffee shop 隔離賣 cake 嘅地方，賣啲蛋糕嘅。呢度嘅蛋糕原來好受歡迎嘅喎，你睇下真係都幾精緻㗎。價錢我就見到就由28蚊至到48蚊不等嘅。幾靚噶！哇，你睇下阿沙公幾超喺度就玩手機，其實又真係幾舒服嘅坐喺度。夠鐘去食飯咯！呢個酒店套餐就包咗個自助晚餐嘅，咁而家就係自助晚餐嘅時間啦，睇下佢有咩食先。香港人最中意嘅自助餐就必須要有刺身啦，你睇下幾新鮮喎！因為我哋唔係最先入嚟食嘅客人啊，所以有啲海鮮已經俾人攞咗啲噶啦。不過都睇一睇有海鮮有啲咩食啦，有帶子啦、螺啦、3點蟹啦，同埋啲蝦呢一度好新鮮啊！咁亦都有鮑魚。有青口同埋有蜆嘅。酒店整色整水啊！今日5月20號，佢一張餐巾接成玫瑰花咁樣擺設，都幾浪漫嘅。喺香港食自助餐，
刺身邊度會切咁多俾你啊？呢度係自助餐嘅沙律台，有唔同種類嘅沙律，亦都有 Parma ham， 成條腿啊擺咗喺度。海鮮咧，呢一度咧都有烤海鮮嘅，燒海鮮啊，有魚啦、魷魚啦、有蝦啦、帶子啊咁樣咯，有啲肉類啊、雞肉咁樣咯。嗱，呢邊嘅海鮮咧就全部等燒嘅，你可以燒條魚啦，啊呢啲燒條多春魚都得。哇！呢個黃花嚟嘅喎，哇香噴噴啊！啲蠔醬卜卜啊，好正。蠔咧佢有燒嘅，亦都有蒸嘅。我攞咗嚿蒸嘅嚟食。我見佢咧洗得好乾淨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好乾淨，真係好乾淨。熟㗎呢個，好味啊呢個。正。麵包類，各式嘅麵包都有，亦都有葡撻。呢一個咧就係南瓜湯，西湯嚟嘅，西湯。OK。咁另外呢一度咧有啲炸嘅小食啦，炸帶子啦、牛肉批啦、烤三文魚啊、BBQ 排骨。呢一個黑松露扒時蔬同埋番茄雞腿肉，呢度有羊扒同埋燒雞啊！睇下幾靚喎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酒咧係飲嘅，有紅酒，呢一隻白酒，呢啲啤酒，同埋呢一隻好飲啊！呢一隻Sparkling wine 啊！哇！我肯定今日咧飲翻2-3杯啊！呢一個唔飲酒就飲汽水同埋果汁啦。另外呢個自助餐咧有潮汕風味啊，滷水啊，呢啲係滷水。呢啲咧就係潮州嗰啲配料咯。哇！真係好多嘢食，呢一啲係熱盤嚟嘅，逐個睇。呢一個炒飯，呢個係炒菜，呢一個係醬爆魷魚，呢一個涼瓜排骨，鹹菜涼瓜蟹骨，呢一個金北換走地雞，呢個係水煮牛肉，水煮牛肉。另外呢個咧豉汁蒸黃骨魚啊！熱辣辣啊！紅毛紅燒肉，我呢個叫紅毛紅燒肉，唔係毛色紅燒肉。跟住呢個就係麵檔，嗱麵檔嘅餸啊配料，呢度呢個燉湯係花旗參燉龍骨啊，嗱呢一度，一陣間攞翻碗嚟飲下先。除咗燉湯，仲有3個老火湯。北碗茯苓去濕湯飲下先。老實講，飲完之後呢，我覺得老火湯正啲。你都記住飲老火湯㗎。哦，跟住呢，每人呢有一個花膠啊，花膠冬菇啊，花膠炆冬菇啊。係啊，每人一盒。仲有生果啊，幾多？哇，芒果都有啊，腰芒啊，西瓜、香蕉。甜品方面呢，佢有個甜品雪櫃嘅，咁佢裏面都放咗好多 cake，都幾吸引同埋幾靚㗎。因為今日呢係5月20號，佢哋呢整咗個呢啲咁嘅藍莓蛋糕，幾靚，係嘛？因為衞生嘅問題啦，我就隔住個雪櫃咧，就咁影就算啦。喂，當然仲有雪糕啦，好多味添啊！哇，咩叫做太妃糖啊？我唔知喎。芒果雪梨 Cookie Cream， 哇，有呢一個葡萄乾冧酒啊，葡萄乾啊，有朱古力咖啡，哇，呢個雪糕正。
呢啲蛋糕呢，樓下呢，我見到都起碼賣28蚊個，食翻2個先。walk in 入嚟食呢個自助餐呢，都要268蚊。呢個自助餐呢，真係幾多嘢食嘅，而我最中意呢，就係飲佢嘅 sparkling wine， 飲飽食醉，翻上房瞓覺。起身啦，好，落去食早餐先，睇下出邊嘅天氣。哇，好大雨喎！哇，今日嘅天氣唔係幾好喎。我哋坐低咗喺餐廳度食早餐㗎啦，而阿 Sa 公咧亦都食咗一轉咧，佢話呢度嘅早餐都幾多嘢食下嘅，咁而家就帶大家睇下早餐有啲咩食，睇下豐唔豐富先。今日嘅餐廳好多人啊！嗱，呢個就芝士區域，咁有果汁嘅，果汁有4款啦。咁呢啲咧就係酸奶。呢個幾得意喎！呢個叫做冰糖豆腐花，幾得意喎。咁跟住咧，呢啲係沙律，有火腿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蛋糕啦，同埋麵包嘅區域啦，都有好多款嘅蛋糕同埋麵包嘅，亦都有呢個窩夫。呢度幾得意喎！啲果醬咧咁樣擠嘅喎，咁呢一度咧有啲法國牛角包啦，係啦，有啲包點咁樣啦，呢度包都幾多嘅喎，嗱，可以喺度講咯。呢個得意啊！呢個咧就係農家蜂蜜啦，成塊咧俾你自己刮嚟食啊！哇！早餐有焗豬手喎，花生焗豬手喎。佢有呢啲咁嘅穀物早餐咯。咁呢啲就係佢個配料咯。呢一個叫冷麥粥啊。嗱，跟住有熱盤，嗱，有呢個蘑菇啦、番茄啦、節瓜啦，呢個雞扒。雞扒我唔中意佢切到好似雞片咁樣。有雞肉腸啦，唔同嘅腸啦，呢一啲煙肉啦、焗豆啦。咦，有油炸鬼喎！隔離呢一個叫芝麻球喎。哇，增加蛋白質就啱晒，呢度好多蛋啊！有水煮蛋，有茶葉蛋。呢一個就蘿蔔魚丸，呢一個咧就係蘑菇炒雞柳，呢個辣椒炒肉，呢一個咧就係菜咯。同埋呢一個炒飯啊，嗰啲咁樣咯。呢個咧係我至愛嘅煎蛋區啦，有師傅喺度煎蛋嘅，有太陽蛋炒蛋咁樣啦。咁亦都咧可以 order 呢一個奄列嘅。呢個就香菇牛肉粥，咁呢啲咧就肉粥個配料。跟住落嚟呢一個就粉麵檔啦，初頭咧好多人喺度排咧，唔知排乜嘢嚟睇，原來係即磨咖啡，呢度可以攞即磨咖啡。咁另外呢一度咧有茶啦，有冰水啊，同埋熱水供應嘅，係啦，呢一度啲咖啡，啲咖啡沖定嘅喎，但係啲人都係中意即磨咯，當然我梗係整翻杯先啦。總括嚟講，呢一間酒店嘅2餐自助餐都唔錯，我兩公婆都覺得週末帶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嚟 staycation 都係唔錯嘅選擇。check out 啦，我最唔捨得呢就係呢一對天鵝啦。check out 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酒店嘅周邊行下。酒店隔離呢就係保利文化廣場啦。嚟到呢度可以打下室內棒球，又或者喺度玩攀石。唔中意呢啲活動可以去海岸城，呢一度呢都有一間幾大間嘅 pop mark 噶，嚟探下啦 BooBoo 啦。中意時尚啲可以去萬象城，由酒店行去呢約莫8至10分鐘。
沿路一路行呢，你會見到一啲特色嘅文創藝術展覽。呢個就係巨型小狗展，呢一個呢係 Dior 嘅展覽，而呢一個呢就係楊千嬅嘅個人 IP Amelie 啊，吸引咗好多人嚟呢一度打卡啊！深圳真係一個好有動感同埋好有活力嘅城市，大家可以上 KKday 訂呢一個旅遊套餐玩返2日啦。想聯絡我可以透過以下渠道 IG、Facebook、Email、小紅書。多謝你支持傻姨姨啊！